陽光普照，陽光普照啊！第一個好靚景開揚嘅單位。今日嚟到呢個單位啦，呢個單位一嚟行季非常之靚㗎，你睇下南北通嘅樓嚟嘅，大家望下，哇！望出個景，個 view 一流啊！今時今日呢個 view 邊度揾啊？仲要係2163尺啊！全市都冇咁靚啊！你望埋個廚房，非常之巨大，真係好少見㗎。房間每一間房都係好大嘅，平均為賣3000零蚊一尺，市場上非常之少有，只需要600零萬啫。咁靚嘅單位，你究竟去邊度揾呢？啱啱先？個主人房呢，大到冇朋友啊！阿旺屋企2間房咁大，加埋個衣帽間，嗱廁所，有興趣睇約阿旺我啦，全屋有窗，拜拜。